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我哋兩餸一湯咧，呢個週末咧你都可以試下嘅，因為咧有一個餸咧係要煮耐少少，不過咧我覺得係值得㗎嚇。究竟我哋今日煮乜嘢咧？我哋今日咧就會先搞個湯先，個湯咧就係大豆芽豬展湯，跟住咧有一個香煎脆肉瓜，最後嚟個番茄炆牛尾，正啊！即刻開始啦！好啦，咁啊今日兩餸一湯咧，有兩樣嘢都需要時間嘅，就係嗰個湯啦，同埋嗰個炆牛尾啦。咁但係我哋應該做邊一個先咧？咁我哋就揀一個咧，就好快做完，就 hea 佢喺一二個，唔使理佢嘅嗰個就係湯啦。因為個牛尾咧有啲嘢切切剁剁嘅，咁啊煮嘅時間咧會耐過個湯少少添嘅噃嚇。OK， 我哋做咗個湯先啦，好嘛？首先有大豆芽喎。嗱，大豆芽咧我就喺街市度買嘅，咁啊街市嗰位姐姐咧就同我講啊，喂，你咧買完之後咧將個大豆芽即刻放落雪櫃，即係連埋個膠袋即刻放落雪櫃，要用嗰陣時咧先攞出嚟啊！咁跟住我問點解啊？咁樣，因為佢哋見光青啊，見光青。OK， 我梗係信佢啦，佢日日都喺度賣緊大豆芽。於是乎咧，我真係臨煮咧，我先至攞出嚟喎。因為咧，佢話原來咧大豆芽咧對於光咧好敏感㗎。咁你一青咗之後咧就唔好㗎咯喎。咁 OK，咁梗係聽人哋講啦，係嘛？於是乎，我哋咧喺臨煮之前咧先攞出嚟，我就已經係沖咗水㗎啦。OK， 跟住有呢一個豬展同豬骨。咁其實咧。呢一個湯咧係我阿嫲以前好中意煲俾我飲嘅，而我亦都好中意飲嘅。佢咧就中意用豬骨多嘅。咁點解我今次用豬展跟住加啲豬骨咧？因為我以前飲咧，我成日會食到啲豬骨碎啊，所以咧我今次豬展啊嚇，咁豬骨咧我就用咗筒骨，咁嗰個顏色咧就會靚好多同埋香好多㗎嚇。OK， 咁啊呢個已經出晒水啦，跟住好緊要嘅薑片，然後咧我哋有呢一個日月魚啦，今日俾翻嗰個湯嗰啲鮮味，因為咧呢個湯咧你唔加翻一啲鮮味咧，佢會好平啊。同埋有少少草青味，所以加薑都有原因嘅嚇。OK， 咁跟住咧我就加一粒蜜棗。咁啊今次咧我就唔想太甜，因為咧我想食到嗰個大豆芽味啊，太甜咧又好似爭少少㗎。OK， 好啦，咁呢樣嘢咧都要沖洗一下嘅。OK， 好，沖洗完畢，跟住擺啲料入嗰個煲度啦。今次咧我哋唔煲太大煲 ，OK， 然後放啲薑。如果你中意個薑味濃啲嘅話咧，你可以放多少少嘅，但係唔好太多喎，因為咧啲薑嗰啲味都好搶下㗎嚇。好，跟住咧我哋放蜜棗啦、日月魚啦，最後就係放啲大豆芽啦。喂，冚返佢，咁你會見到我，咦？哇！你都似落好多大豆芽喎，因為我係會食湯渣嘅。咁但係如果你係唔係好中意湯渣嘅話咧，你唔使落咁多大豆芽嘅喎，你可以減翻1/3都 OK 嘅嚇。OK， 好啦，咁啊，我哋冚咗過去，將個湯煲滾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再煲佢個半小時，咁就 ready 㗎啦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就要搞呢一個番茄炆牛尾啦。嗱，其實咧時間咧係需要多啲嘅，不過我覺得係超級值嘅啊，絕對唔係橫嘅，係直嘅。好難啊，對唔住，我哋即刻開始啦嚇。首先咧，我哋咧就要搞個番茄先嘅。咁啊，呢一個番茄咧，我已經係剝咗皮㗎啦。咁啊，至於呢一個皮係點剝嘅咧，我之前已經教過㗎啦。咁麻煩你大家自己揾下我喺邊度教過啦。我都係想你睇我啲片啫，多謝。好嗱，我哋首先咧就將個番茄咧就再切細啲啦。咁啊，冇乜話真係你要切成點嘅，因為咧冇咗皮之後咧，佢一煮咧都非常之容易爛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最緊要就係將佢切細啲嘅啫。咁你見到我，哇！可唔可以放喺個砧板度切會好啲啊？咁樣嗱，放喺個砧板度切咧係方便啲，但係咧啲水咧啲番茄汁啊就會落晒喺度，咁你要攞翻上嚟嗰陣時咧就嘥晒啦。所以咧我就喺嗰個碟嗰度咧切嘅，咁所有汁咧都可以喺翻個碟度啊嘛。好，搞掂，跟住咧主角出場啦！呢一個係成條牛尾嚟嘅。
因為咧我就好中意壓啦，咁我啲屋企人又好中意壓啦，咁所以咧我咪整多啲咯，就係咁簡單。咁你要做嘅嘢咧就係將呢一個咧放落凍水度出水，咁啊出完之後咧再用呢一個冷水沖一沖佢，咁就 OK 噶啦嚇。好，牛尾搞掂，跟住洋葱我就揀咗係切粒嘅。嗱，洋葱咧喺呢一個食譜入邊咧，我就建議大家咧切細件，你可以切絲嘅，因為咧我想個洋葱咧溶喺個汁嗰度，哇正！然後紅蘿蔔咁啊切咗粒啦。咁啊，最後仲有咧就係乾葱，我就切咗片嘅嚇。OK，咁你做晒啲切剁剁之後咧，我哋可以開始煮噶啦。嗱，燜呢一個牛尾咧，我就好建議大家咧，真係整一個鑄鐵鍋啦。其實開門口都好噶嚇。鑄鐵鍋咧，佢熱力非常之均勻啦。咁啊，煮餸嗰陣時咧係煮得好好嘅，會係嚇。咁所以尤其啲燜嘅餸咧，簡直係 perfect 㗎嚇。所以咧，今次咧我哋都係用咗個鑄鐵鍋㗎。好啦，我已經用呢一個細火咧，慢慢咧熱咗個鍋一陣㗎啦。而家咧我就要放啲黑糖落去喎。放黑糖落去點解咧？就因為咧，我想嗰個牛尾咧有少少焦糖香。咁而黑糖咧煮溶咗之後咧，黐落啲肉度，再煮多一陣咧係非常之好食㗎嚇。大家不妨試試呢一個，我豬手都係咁樣整嘅啫嘛。好啦，落咗之後咧，你可以較翻大少少，我哋去到中火啦嚇。跟住咧，你係要放啲咁多水咧，幫手嘅。就咁煮咧，啲黑糖係哇有排啊，都整唔到㗎咁，所以咧我哋加少少水幫手啦。我哋等個黑糖咧煮到滾起嗰陣時咧，我哋就可以落呢一個牛尾㗎啦。好啦，滾起晒啦，出晒煙啦，咁我哋咧就可以落呢一個牛尾㗎咯喎。咁你火咧可以大翻少少。中大火啊，然後放上去啦，哇正喎！OK， 咁啦落咗之後咧，攪佢啦，哇正啊！盡量咧將所有嘅黑糖咧沾滿晒呢一個牛尾啊嚇，哇香啊 ，very good。跟住我哋要煮到點咧？我哋要煮到咧嗰個糖咧係有少少收汁嘅，即係結結地啊嚇。跟住咧，我哋先至攞翻個肉出嚟，然後咧再放其他蔬菜落去嘅噃。好啦，哇，見唔見到啊？有少少糖絲出現咗啦。哦，嗱咁樣咧就大概煮咗5分鐘嘅啫，用呢一個中火啊。OK， 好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熄火啦。然後咧我哋擺翻去頭先個兜嗰度，擺翻落去先，因為咧我哋要煮嗰個菜啊。哇，正！見到啲糖絲啊，唔係300手，哇，好爛啊 ！Number 2啊，做咩事啊？今日我好啦，咁我攞晒啲牛尾出嚟之後咧，我哋就開翻個火咯喎。咁我哋落少少油嘅啫，啲咁多 ，OK。然後就落我哋啲乾葱，跟住洋葱。咁你會見到咧，啲洋葱咧係會幫手咧將嗰個煲底咧洗乾淨啊嚇，好正啦而家。咁佢咧亦都係索晒嗰啲頭先嗰啲肉汁啊、黑糖汁啊咁樣，哇正啊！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就要將啲洋葱咧煮到半透明㗎，咁啊呢個都需要少少時間，因為咧佢係較為多嘅嚇。好啦，煮咗大概3分鐘之後咧就 OK 㗎啦。跟住我哋落啲砵酒。嗱，呢一個砵酒咧，係 optional 嘅，唔係一定要落嘅。我落咧就因為我想嗰個味道咧再強少少。咁假如你係冇砵酒嘅話，又係想落啲酒嘅話，咪落啲紅酒咯，係嘛 ？OK。好啦，你煮到聞唔到呢一啲酒精味咧，咁就 OK 嘅嘞噃。跟住我哋可以落紅蘿蔔、番茄，撈一撈佢，然後放翻啲牛尾落去啦噃。跟住你要預備雞湯、生抽、老抽，撈一撈佢，然後倒落去啦。加多一粒冰糖，呢度啦。然後再加水，直至到冚晒啲肉為止嚇。冚蓋，煮滾咗之後，然後咧就較呢一個細火。嗱，鑄鐵煲先用細火嚇。如果你用普通煲嘅話咧，你可能咧要去中慢火，即係唔係最細嗰個火嚇。鑄鐵煲咧就可以去細火，跟住咧就去燜佢咧2小時。你想燜2個半3個鐘頭冇問題嘅。
呢個係 up 咗你嘅啫。至少要燜2個鐘頭。如果你想個汁咧再結啲嘅話咧，開條罅仔俾佢煮2個鐘，咁嗰啲汁咧就會走到出嚟，然後咧就會收啲，就會再濃啲噶啦嚇。不過小心啲，有機會可能會太乾噶嚇，自己睇實啦。OK， 好，而家就2個鐘都可以睇場戲喎，係咪啊 ？OK， 我哋睇場戲翻嚟之後再見啦。好啦，個牛尾咧已經係燜咗2個鐘啦，咁啊而家咧我就熄火啦，就由佢咧攤一攤嘅，等啲肉咧放鬆下先㗎嚇。OK， 好啦，咁啊而家咧我哋就要整呢一個脆肉瓜啦喎。呢個脆肉瓜咧相對地咧就簡單好多啦嚇。即嚟，首先整條脆肉瓜先，我哋要做啲咩咧？切咗個頭頭尾尾啦嚇，跟住我哋切片咯。我哋咧可以唔使咁厚嘅，一個夠吔㗎啦。我哋唔切咁厚係因為咧切得太厚，佢會要煎耐啲，咁就會唔好食㗎啦。薄啲咧係好味啲嘅，又唔使煎咁耐。跟住咧，我哋要搞脆肉瓜嗰個汁咯。嗱，我哋呢度咧有少少水啦，跟住咧我哋會放米醋、豉油同埋糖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OK， 我哋咧可以放咗啲糖落去先啦，然後放啲醋啦，攪下佢先，跟住豉油。呢個咧就係點嗰個脆肉瓜嘅汁啦，搞掂噶啦。嗱，個脆肉瓜咧，我哋係會將佢染一啲蛋漿咧去煎嘅。咁啊，但係染蛋漿之前咧，我哋要將佢撲少少粉㗎。呢個粉咧都要少少調味㗎噃。我哋今次用咗木薯粉啦，會有一啲鹽、蒜粉、洋葱粉嘅。咁我哋逐個加落去啦，跟住撈勻佢啦。咁我為咗方便起見咧，我哋就放落個大碟嗰度啦。咁咧一陣整咧就會好啲啦。再撈多次先，跟住預備個蛋漿啦，攪勻佢啦。點做咧？嗱，攞一塊啦，擺落個粉度，撲翻好之後咧，上一上蛋漿，跟住咧就攞去煎噶啦。咁我哋預備定個鑊咧，我哋好似一條工廠鏈咁樣咧，染完粉、蛋漿，然後就放落去煎咯，就係咁樣噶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啊預備咗一個煎 pan 啦嚇，咁啊同埋咧預備定咧你一個上菜嘅碟喺度，煎完之後咧好快就可以放上去噶啦嚇。OK， 咁我哋咧已經係預熱咗個煎 pan 啦，咁啊而家我哋放少少油啦，我哋用中慢火就得噶啦，唔使太猛噶嚇。好，咁你可以整定幾塊先啦，第一塊。2塊，好啦，咁咧呢度我哋用個抹刀啦，反一反佢啦。點解我哋用中慢火咧？就因為我哋唔想嗰啲蛋咧好快燶啊。咁你好快燶咗咧，咁你個脆肉瓜又未熟透喎，咁又唔係太好啦。所以我哋要調整下啲時間嘅，就係用火力去控制啦。就係咁，繼續如此類推地咁煎落去，好快就搞掂㗎啦。哇！好期待呢一餐啊！嚟啦，食嘢啦！哇，點樣開始好咧？試下個蛋餅先啦，飲一飲啲汁先，跟住咧，啱啱好啊！嗱，呢個脆肉瓜咧，你煎嗰陣時咧，煎到佢開始有少少腍身咧，咁你就好攞起佢咯，因為咧攞起咗之後咧，佢會繼續煮多陣嘅嚇。OK， 好，跟住梗係整條牛尾啊嚇，飲啲汁先啦。哇，超腍超香，即刻扒飯。好味。哇！今日食晒3樣啊，呷啖湯先。有晒我嫲嫲煮嗰個風味喺度，真係好正。今餐咧都係我自己真係好中意嘅一個2餸1湯，咁希望你都會中意啦嚇。記住試下跟嚟做咯噃 ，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先，食嘢啦喂！